咁呢一款撥桿呢，其實佢就會比起原車嘅軚盤呢再長多少少，可以見到呢，其實係遮咗少少屏幕嘅位置嘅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呢，因為佢係原廠嘅撥桿移植過嚟，所以佢嘅手感呢係最好嘅。咁俾大家睇埋啦，佢個造型就係咁樣嘅。軚盤背面嘅位置呢係比較大嘅。而呢一款副廠嘅撥桿，雖然呢佢嘅手感冇原廠咁好，但係其實呢都唔差嘅，反應都幾快。佢嘅尺寸呢其實就同軚盤持平，唔會話擋住個屏幕。而佢嘅設計呢都會細隻少少嘅。成個設計其實同原廠嗰支桿係一模一樣，安裝亦都會更簡單。唔需要拆軚盤。除咗頭先嗰兩款好似原廠撥桿咁樣嘅設計之外呢，呢一款撥桿呢都好多人查詢嘅。佢除咗撥桿之外呢，仲有一個3.7寸嘅細芒仔，可以睇到續航里程、電量、車速同埋呢入咗啲咩波嘅。咁例如我打指揮燈啦，都會有顯示嘅。咁入咗波之後呢，佢就會出現車速喺中間㗎喇。佢嘅設計呢就同其他撥桿有少少唔同。佢個 P 波呢唔係喺側邊撳嘅，而係向下長推。咁我而家入咗 D 波之後呢，長推就會入返 P 波啦。佢嘅設計呢就比較近似 Juniper 嘅設計啦，都係黑色一條，比較幼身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個位置係會比其他嗰兩款呢都高少少嘅。同樣地，佢都係同個軚盤齊平，唔會話擋到個 mon。如果你對呢件產品有任何問題嘅話，歡迎聯絡我哋 EV Offer， 我係 EV Offer 嘅 Warren， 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